好 ，Hello，大家好， Hello，大家好，我係士巴拿，我係番茄，歡迎收聽《天馬行空》第9集。咁咧，係啦，咁大家知唔知點解我哋唔見咁耐咧？係啦，就因為咧，我同士巴拿咧就去咗呢個無奇不有嗰度做嘅嘉賓。咁所以咧，我哋咧上個星期咧就冇錄到自己個節目嘅。如果想聽即係都可以聽下無奇不有啦，呢一個 channel 咧就有我同埋番茄嗰一集嘅。咁好啦，番茄今日講啲咩題目啊？咁今次咧，我哋今集咧，我哋講嘅題目都幾特別。咁啊，就係咧係講咧飛機喺空中失蹤嘅題目。咁就係好似百慕大三角啊，係啊，大家都以為應該係講緊呢個飛機喺即係飛下喺空中裏面失蹤嘅啦。係啊，即係講下啲百慕達啊、馬航啊咁樣嗰啲事件啦。係啦，咁咧其實就唔係嘅，我哋今次係要講咧喺高空中飛行緊嘅飛機入邊就有個人消失咗。今次大家係咪已經想象緊啊？點解嗰個人會喺個飛機裏面消失咧？今次嗰個主角咧就叫做Alfred Lowenstein。係啦，我哋叫佢翻佢 Alfred 啦，簡稱啦。咁佢就51歲啦。呢件事發生嘅時候，佢就51歲啦。佢係一個比利時嘅金融家。咁啊，當時咧喺全球嗰個富豪榜嘅嗰度咧，佢就排第3名嘅有錢佬，係超級有錢佬。咁呢件事就發生咗喺1928年嘅7月4號啦。咁當時咧，咁呢啲有錢人你知要飛嚟飛去噶嘛，咁佢就要由英國，即係嗰陣時已經成日要出 trip 噶啦。係啦，啲 business trip， 咁又要由英國飛去比利時嘅布魯塞爾。個行程咧就大概幾個鐘嘅啫，好近嘅啫，好短嘅，啲短途機嚟嘅。咁呢隻飛機咧就係一隻荷蘭製造嘅飛機嚟嘅，就叫做嗰個型號就叫做 Fokker， 咁就唔係嗰個粗口。係啦，唔係講粗口啦。係啦，咁呢架飛機嗰個年代嘅時候都比較先進，即係嗰個年代都好先進嘅啦。有3個引擎啦，機頭一個，跟住2對機翼各每邊有一個螺旋槳嘅引擎嚟嘅。咁係啦，咁當時嚟講算係好先進嘅飛機嚟㗎啦。咁先進嘅嘢，咁梗係有錢佬先至可以買到啦。係啊，咁呢位主角就以佢嘅財產絕對可以買得起啦，呢架飛機。係啦，咁係啦，佢呢個有錢佬嚟嘛，咁呢架飛機係佢嘅私人飛機嚟嘅，所以係冇第二啲即係冇啲陌生人同佢一齊搭嘅，係得佢同埋佢身邊嘅即係佢識得嘅人先會搭呢架飛機嘅。咁因為佢要經常飛去歐洲做好多唔同生意啊，去好多唔同國家做生意啦，咁呢架所以就有一架私人飛機。咁呢架飛機嘅嗰個結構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就最前面梗係駕駛艙啦，咁就有2個位，一個俾個機長坐，一個俾副機長坐啦。總之俾2個機師坐嘅。跟住之後咧，中間嗰一 part 咧就係俾普通乘客坐嘅。咁就嗰個駕駛艙同呢個乘客嘅，即係你當係好似個廳咁啦，就有塊玻璃咧隔住咗嘅，咁就睇到大家啦，但係完全聽唔到大家講嘢嘅，即係溝通唔到嘅。係啦，咁就呢個飛機中間呢個廳嘅咧，就好似個辦公室咁嘅，其實咁就俾阿 Alfred 可以做下嘢啊。總之就唔係好似我哋平時坐飛機嗰啲咁咧，一排排咁樣去嗰啲對住坐咁樣。而跟住咧咁其實架飛機唔係好大嘅啫，咁即係最後邊咧就係即係個機尾嗰一部分咧就係洗手間啦，同埋咧呢架飛機唯一一個出入口。咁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咧，當時連埋阿 Alfred 咧就總共有7個人啦。
咁計另外嗰6個人係咩人嚟嘅咧？咁又有啲咩人咧？咁啲有錢佬實有好多有錢人，佬咁就梗係有啲咩啦，工人啊，係啦，有個佢直頭有跟自己咩啊？兩位機師都係佢嘅員工嚟㗎。係啦，係啦，係啊，咁即係一個主機師啦，一個副機師啦，咁咧就一個僕人啦。係啦，咁咧就真係好似嗰啲即係以前咧宮廷咧，咁你每一個貴族咧都會有啲僕人嘅，即係嗰種咯，直頭係。阿四啊，咁因為嗰個年係啦，都係1920幾年，咁都嗰個年代都仲有僕人啦。係啦，咁阿四啊跟班啊嗰啲啦，咁咧。因為做下啲執頭執尾嘅嘢啦，咁咧就仲有一個秘書啦，咁咧仲有2個女性嘅速記員啦，咁就係做嗰啲記錄啦，即係可能見到有時即係你開會都會有個女仔喺隔籬嘅突咁樣咧打字嗰啲啦，係咯，咁跟住就即係總共就有7個人啦，咁咧就喺英國咧嗰陣時嘅晏晝6點鐘出發嘅。咁呢架飛機咧，其實起飛嗰陣時咧，全過個過程咧都好順利嘅，好正常啦。天氣又好啦，又冇氣流啦。咁好快咧，飛機咧就上到去4000尺啦。咁咧呢架飛機咧上到去4000尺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好平穩嘅。咁咧就可以 keep 住呢一個速度啦，就喺飛機上面行啦，都絕對冇問題嘅。就即係都好慢啦，慢慢就飛去比利時啦。咁咧當時嗰架飛機咧係向呢個東邊飛嘅。咁因為咧英國啦、法國啦、比利時啦3個國家咧都係連住嘅。咁咧中間就有一個英倫海峽啦，咁咧就到咗6點半啦，晏晝6點半啦。咁佢哋架飛機咧飛去呢個海峽嘅上空啦。咁咧老細咧就同佢嘅僕人啦，同埋秘書就傾緊到埗之後嘅事啦。咁咧呢個跟住就老細Alfred 啦，就人有三急，咁就去廁所啦。咁一去咧就去咗10分鐘啦。咁個僕人就開始奇怪咧，就問其他人啦，點解老細去咁耐嘅咧？咁其他人咧就再過幾分鐘啦，問下老細搞乜啦。咁於是咧，僕人咧就起身去廁所嗰度敲門啦，冇人應嘅。僕人咧就話：老細有冇事應下啦咁樣啦，但係咧都係冇反應嘅。咁咧佢個僕人咧就打開道門啦。咁一打開道門嘅時候咧，佢呆咗幾秒啊！直頭，因為咧個老細竟然唔見咗，個廁所面係一個人都冇嘅，消失係啦，冇錯，消失的老細，消失的老細。咁個僕人唔見咗個老細，咁點算咧？之後冇糧出咯。咁佢就梗係大叫啦！你唔見咗，哇！你有一個生勾勾嘅人喺你面前，都仲傾緊嘢嘅，跟住突然間轉個頭。係唔見咗，咁樣係啦，就即刻嗌啦，就同晒全架機嘅人講啦，喂，老細唔見咗啊，咁樣啦，就敲駕駛艙個玻璃，咪聽唔到啊嘛，咪要敲啦，咁就跟住之後就同機師講啦，就想同機師講啦，咁因為好嘈啦，個玻璃啦，再加埋佢哋嗰啲飛機啲引擎聲好嘈啦，咁機師就梗係聽唔到佢哋講咩啦。咁但係佢個樣好驚啊，咁所以咧就寫咗喺張紙度啦，即係俾機師一見到張紙咧，就原來寫住 Boss Gone 啊咁樣啦。咁呢個情況咧就諗起咧一套電影嘅情節啦。係咪就係呢個叫做 Flight Plan 嗰套戲啊？你有冇睇過啊？係冇嘅，叫做空中危機嘅 Judy Foster 做嘅，我有睇過呢套。咁就講佢同個女去搭飛機嘅，喺美國嘅發生嘅一件事。咁佢一上到飛機之後咧，就好眼瞓咁啊，瞓覺啦，休息。起翻身之後咧，個女就唔見咗。咁就周圍揾啦，揾極都揾唔到，揾晒成架機都揾唔到，好慌張咁啊！即係叫晒所有機嘅人一齊揾都冇。咁最後啲空姐同埋個機師嗰啲咧，叫佢你坐低啦，你冷靜翻啲先，就話俾佢聽就話，其實你一路以嚟都係一個人啫喎，你上飛機都係自己一個
你冇同一個小細路女一齊上呢架飛機過，即係話佢精神有問題咁樣。有興趣可以去睇下，幾緊張嗰套戲。我唔講個結局啦，因為講咗就唔好睇嘅。係啊，好吸引噶。即係阿 Alfred 阿老細啊，好似咁啦，突然間消失咗。咁但係今次點解會咁噶？咁就冇人話係有人精神有問題嘅，個個都係相信佢老細真係唔見咗嘅。咁係啦，咁因為冇理由一個人即係一個人唔見咗，但係咁多個人喺架機上面，個個都精神有問題噶嘛。係啊。咁呢個老細唔見咗之後咧，佢哋其實咧，即係已經飛到去法國嘅邊境嘅海域嘅，即係已經喺法國個海域嗰度啦。咁就當時距離佢哋要降落嗰個機場咧，仲有大概5分鐘到嘅啫。但係咧，嗰個機長咧就好奇怪，做咗啲好唔尋常嘅舉動咧，佢竟然掉頭飛翻轉頭，咁就可能唔知係咪佢想揾下睇下見唔見到佢老細係咪跌咗出架機啊，定點咧？咁佢即係飛下咧，就揾咗個沙灘就降落咗。咁呢個沙灘咧降落咗就係一個法國嘅管治嘅軍營嚟嘅一個沙灘嚟嘅。咁當時嗰陣時其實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後，就成個歐洲咧其實都好亂，咁就出現咗好多支軍隊啊，周圍都有軍隊，好多唔同嘅勢力咁樣去爭地方咁樣。佢哋就降落咗喺呢個屬於法國嘅即係一個軍營咁樣啦，係一個沙灘嚟嘅。咁啲軍人見到有架完全唔識嘅陌生嘅飛機，仲要私人飛機降落咗，咁梗係好即係好緊張啦，唔知咩事噶嘛？點知係咪要有人嚟襲擊佢哋咁樣啦？點知一衝出去咁樣見到機上面啲人走出嚟就好慌張、好緊張、好驚，喊晒、好驚青咁。啲軍人就問佢：喂，究竟發生咩事啊？咁佢哋就話：我哋老細唔見咗，個飛機飛下嘅時候就消失咗喺個飛機入邊，唔知係咪喺架飛機度跌咗出嚟嘅。啲軍人咧就問啦：咁你老細係邊個嚟㗎？初頭咧就冇人肯講啦，就唔知點解唔肯講嘅啫。咁樣追問之下咧，個秘書就終於肯講話：哦，係啊，我老細叫做 Alfred Lowenstein。咁啲軍人聽完之後就話咧：呢啲事都唔關我哋事啊，我哋最多可以幫你報警嘅啫。咁就跟住就走咗啦。咁就到當地嘅警察嚟到之後咧，即係幫你報警啊嘛。啲警察咧冇展開任何嘅調查啦，又冇拘捕任何人啦，更加冇幫手去去搜索下 Alfred 睇係咪真係跌咗出架機度啦。就叫咗2個機師咧揸翻走架機，叫佢去飛去法國另一個機場嗰度。之後咧佢哋喺嗰度留咗1晚之後咧，就揸翻架機咧要飛翻去英國嗰度。咁因為咧根據當時嗰個航空條例咧，如果有事發生咧，架飛機飛緊嘅時候咧，喺空中嘅有事發生咧，佢要飛翻去嗰個起飛嗰個地方啦，即係英國度去檢查架飛機嘅，去調查睇下究竟係咪架機有啲咩事定點啦。而另外咧，嗰個秘書咧同埋嗰啲速記員同埋嗰個僕人咧，就喺酒店度咧過咗1晚，瞓咗1晚之後咧，第2日咧就坐咗火車咧就翻咗去比利時啦，即係佢哋原本要去嗰個目的地嗰度。之後法國嘅嗰個警方嗰邊咧就喺24小時之內咧就 close 咗呢單案啦，完咗呢件案件，就係冇任何搜索啦、調查啦。咁佢哋個解釋咧就係話，因為呢架飛機咧唔係法國整嘅，咁當事人咧又唔係法國人，又唔喺法國嘅領土度出事，你只不過咧係咁啱有事發生咗之後咧就飛咗入嚟我哋法國嘅領空，同埋你哋嘅目的地咧又唔係法國，咁所以咧佢乜都做唔到，總之完全唔關法國事啦。咁去到英國咧，英國又講翻同一番說話喎，咁佢哋話咧，你咧發生呢件事嘅時候咧，已經離開咗英國嘅領土啦。咁當事人咧，同埋架飛機咧又唔係英國製造，又唔係英國籍，
比利時嗰邊咧更加唔負責任啦。佢話雖然當事人咧係比利時人，但係咧佢哋又冇權咧去其他國家嘅領土度幫手去搜索。咁即係總之一句到尾咧，冇人想負責任。係啦，冇錯，呢啲個個都喺度拋個波俾大家。拋嚟拋去咁。當大家都拋嚟拋去嘅時候，啲官方都唔肯去做任何嘢嘅時候，咁有咩人肯幫手去揾阿 Alfred 咧？咁就係屋企人咯。咁啊，當然係屋企人啦。如果屋企人都唔幫佢，真係大鑊啊！真係好慘。係啊，咁佢屋企人就點樣幫佢哋咧？點樣幫啊？即係點樣揾阿 Alfred 咧？佢哋做咗好多嘢嗰度，就聯絡咗失蹤地點嘅飛行隊啦，咁啊有啲有錢人啦，自己揞荷包咁啊，去請人去揾阿 Alfred 啦，又揾晒當地所有嘅漁夫啊，咁就同佢哋講，如果你揾到 Alfred 嘅話咧，就有好嘅報酬啊，好多錢。於是有啲懸賞咁樣吸引佢哋啦。係啦，咁於是佢哋就又自己又租咗啲船啦，自己出海去揾咁樣，喺個海度留咗幾日，不停咁揾，咁當然係揾唔到啦。於是咧，佢哋就翻咗去英國先。翻到去英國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就收到話 Alfred 嘅老婆嘅電報，咁就係Alfred 老婆叫 Madeleine 啊，就叫佢哋咧即刻翻去比利時。咁點解要咁急咧？點解要翻去咧？咁因為咧，比利時嗰邊個法庭咧要召見嗰幾個當時在場嗰幾個人啦，即係啲機師啊、啲僕人啊、秘書啊同埋速記嗰啲咧，要做一個咧死因嘅刑訊。咁咧唔係因為比利時咧肯負責搜索嘅工作，而係咧因為咧。Alfred 嘅老婆咧要求咧法庭咧出一張死亡證，咁啊希望咧得到佢老公嘅所有嘅生意同埋遺產。咁因為如果只係失蹤嘅話咧，佢呢張係唔可以用嗰個遺囑咧咁樣去法庭去申請呢啲事。所以咧佢就揾咗律師啊，成咧就同法庭講咧，決定要開始調查呢件事，就想證明佢老公係死咗，咁就想攞呢張死亡證。咁係啦，咁呢個咧死因研訊咧就 Alfred 啦，唔見咗5日，係5日啫。係啦，之後咁7月9號啦，首先上庭咧就係嗰2個機師啦，即係政府機師。咁佢哋咧就帶晒啲飛行記錄啦、飛行嘅合格嗰啲檢查證啊。咁作供嗰陣時咧，2個機師咧就覺得個老細係自己開錯門啦，跌咗出去嘅。咁咧。更加補充咧就話事後咧佢哋都試過啦，打開呢個門啦，咁就發現咧呢一架飛機即係嗰道門啦，飛機嗰個門啊，係啦，係就係好易打開嘅。咁咧跟住就到秘書同埋僕人啦，同埋另外2個速記員啦，咁佢哋所有嘅口供咧都係一致嘅喎。咁咧就即係直頭係覺得似係夾咗口供啦，自編自導自演咁樣嗰啲戲啦。咁咧就話異口同聲都話老細入咗廁所啦，跟住冇出過嚟就消失咗啦。咁咧法官咧就話2個係真情流露啦，咁直頭口供上面都唔似講大話啦，我覺得冇任何講大嘅跡象啦。咁咧喺呢個死因庭上面咧，亦都係冇任何人咧對飛機係熟悉嘅。咁因為咧喺嗰陣時啦，咁咧再加上法官咧更加就唔熟悉啦每種飛機嘅構造同埋或者設備嘅。咁佢老婆啦就催個法官啊，咁就快啲俾張死亡證我啦。咁咧但係法官聽完所有嘢之後咧，佢好嬲。佢係唔會覺得呢件事係一件意外啦。咁呢個正常人嘅腦咁聽完呢啲更加唔會覺得係意外啦。咁但係因為我冇法律嘅權力去審法國嘅案，咁你真係好好彩啦。咁我就咩都做唔到嘅。但係你老公嘅屍體咧就仲未揾到，我暫時咧都唔會出死亡證俾你嘅。咁佢就咁樣同佢老婆講啦，佢話佢依家咧就只係失蹤啦，除非你揾翻條屍俾我睇啦。咁之後咧就完咗啦，成個研訊。咁呢個正常人，你身為人哋嘅老婆，
你會唔會老公死咗幾日？就即刻你要係唔係？你唔係覺得悲傷，唔係覺得唔開心？你係嗱俾咗死亡證啊！我要佢啲錢，我要晒佢啲錢。你咁樣樣，你話你個法官會唔會俾你啊？你個法官傻嘅咩？做得法官咁，梗係有相當嘅智慧噶啦，係咪啊？嗰兩個機師都好有可疑。係啊，係全部人都好可疑添啦，係嘛？咁樣講話開門，道門好縮啊！咁你一個正常人，除非我先覺得佢根本就唔係望住道門，可能係咁啱嗰刻擰轉咗啦，叉錯腳啦，跌咗落去咁樣啦。咁佢根本就你開嘅時候，你會有風噶嘛，即係會凍噶嘛。你喺雲層上面，其實好凍噶嘛，雲層上面上空，係好嘈。咁冇可能你好嘈，係咯，好嘈，你冇可能會 feel 唔到你係開錯門咁樣噶嘛，係咪？你即係除非你着到好厚啦，係咪？係，所以好可疑啊！仲要兩個都咁講喎，即係擺明係兩個咁擺明係，即係你夾係啦，夾口供咁樣嗰啲程度嚟嘅。咁到底呢件事係神秘消失啊、意外啊、自殺啊，定係謀殺咧？咁如果咧各位覺得邊一個咧最有可疑，就可以留言俾我哋聽嘅。咁我哋就下一節繼續。好啦。耶。錄緊啦。OK， 雞龜骨滾筋。呢個咧1蚊一隻龜，7蚊一隻雞。佢話龜貴過雞，我話雞貴過龜，究竟龜貴過雞係真係咁樣定係你教？定係雞貴過龜？係我加落去嘅。龜雞。雙層牛肉巨無霸醬汁洋葱夾青瓜芝士生菜加芝麻，人人食到笑哈哈。呢個都冇嘅，呢個都唔係嚟嘅。白石龜雞骨滾筋。Yeah。唔讀啦，黐線。Yeah，check it out。咩嚟㗎？係咪 beatbox？ 好黐線。好啦，咁你 beatbox 啦，你表演。我唔識喎。你要 rap 噶嘛？我撥字緊你要 rap 噶嘛？我唔識啊。我讀呢個口令咯，我明。嚟，雙層牛肉巨無霸醬。好笑啊！醬汁洋葱夾青瓜，芝士生菜加椒。太起行啦！